歡迎大家嚟到跟威仔隨意行頻道。今次由我威仔帶大家隨意行啦。今次就嚟到呢個南蓮苑慈湖街，睇下有啲咩平靚正嘅嘢睇下。如果大家中意威仔嘅頻道，就即刻撳我叮當、comment 同埋分享出去啦。到嚟就見到呢個嘅叢林啊，兩條天橋喺底下，跟住又有啲花花草草、樹樹木木咁樣啦。有兩粒大石喺度啊，係啦，行前啲就係咁樣啦，跟住右手邊就一個泊車嘅位啊，係啊，咁樣咧就去個正門咧就有個呢個羅漢松喺度啊，係啊，有羅漢松喺度。有叫做靈璧石嘅嘢啊，都好靚啊！羅漢松喺度仲有個，係啦，跟住就再行前啲，睇下啦。咁入到嚟啊，呢個位，呢個就係一個石嘅位啦。跟住就有個南蓮苑慈嘅位啦，跟住就好多花花草草、樹樹木木啦，咁樣啦，係，咁就係咁樣啦。今日嘅溫度咧，其實唔係話特別曬嘅，但係都還可以。咁我哋入去呢個位度睇下。呢度就有啲結構啊，結構藝術館啊，係啦，好靚啊，就係有啲入面好靚、好清楚嘅一啲嘢啊，係啊，就係咁樣嘅，有嗰啲好靚嘅屋頂，就係呢個唔知咩筍啊。有唔同嘅筍俾大家睇下，燕尾筍啊、雙歐筍都有，係啊。山西南慈子大殿啊，呢度仲有個模型比例啊，就係咁樣啦，好大好靚啊！志蓮淨苑嘅大雄殿啊，側剖面圖有下層啦、上層啦、頂花、橫梁啦，同埋呢個膠像都有嘅。過嚟之後咧，咁就繼續向前行啊。咁呢度就係我哋頭先入嚟個位啦。咁呢度我哋繼續向前行，都有啲好靚嘅花草樹木啦，係啦。一路向前行咧，呢度仲有一個羅漢樹咁樣嘅嘢啊，一路向前行啊。咁呢度咧就係過去一個對面嘅位啊。咁我哋行前咗先，睇下仲有啲咩嘢睇啊。呢度好多嗰啲羅漢松嗰啲樹喺度，好多，係啊。呢度咧就有啲拱橋咁嘅設計啊，橙色嘅拱橋啊，係啊。仲有啲好靚嘅魚塘啦，佢叫做紫橋啊，呢個叫做，咁就仲有好多好靚嘅魚塘啦，呢度係有好多魚喺入面啦。咁行前啲睇下，呢個係個牌記啊，呢個係咁就繼續向前行下，好多嗰啲樹啊，跟住呢度有個垃圾桶，係啊，跟住咧呢度就有個松筆嘅嘢啊，松筆路，
係啦。咁呢度咧仲有啲羅漢松嘅嘢，呢度有個石館喺度，有個入去睇下有啲乜嘢啊？呢個石館就係咁樣，好多嘢，好多羅漢松啊，跟住就係咁多石啊。呢度有個大石喺度，係個，跟住仲有好多石啦喺度，就係好多嗰啲大石，跟住呢個有個怪石啊喺度，仲有個，跟住再行前啲睇下，全部都係啲石頭啊，跟住呢度仲有一嚿好大石，係，就係咁樣咯。跟住呢度仲有一嚿石頭，係，咁我哋繼續向前行，全部都係石頭嚟嘅，嗰個，係，咁好多羅漢松啦。咁我哋就繼續向前行啦。呢度行完，跟住就繼續向前行啦。係啦，今日嘅溫度咧，體感溫度都有成42度啦。如果即係仲有啲着少太陽啦，而家已經係下晝，都係下晝時間嚟嘅，所以都仲有少太陽啦。係啊，所以如果大家真係要嚟咧，就要做好啲防曬啊咁樣嘅。係啊，呢度有個，不過呢度又唔俾拍攝啦。咁我哋喺出面行下睇下 OK 啊。呢度都係賣啲手工藝品啊，嗰啲啊，呢度係有啲碗啊、碟啊，一啲襪啊咁樣嗰啲嘢，係，仲有啲啲手工藝品嗰啲咯，係，全部都係啲紀念品啊、衫啊都有嘅，係啊，咁就我哋繼續向前行啦，冇錯，呢個都係松北路啦，呢度都係今日個陽光都屬於比較猛啦，係啊，呢度其實自蓮淨苑咧，我都見到好多外國人過嚟睇下、坐下咁樣嘅，係啊，所以咧，如果大家過嚟咧，都可以可能閒一時間去過嚟啊，又或者夜晚啦，係啊，咁就會比較好啲。而家都唔屬於唔係特別多人嘅，所以都還可以嘅，所以都係啊。呢度個齋鋪喺度，係啊，呢度個自蓮素齋啊，咁就食齋呢度，係啊，咁就睇下有啲咩食啊，睇下，係啊，有啲前菜啊，有啲素啊，跟住仲有啲主菜啊，點心嗰啲化麵啊，嗰啲都要有，甜品都會有啊，跟住仲會有呢個嘅七星伴月啊，青茄，星期一到星期五啊，6日咧就8點半截單嘅。呢度有個查詢電話，茶界全面啊，不設加一服務費啊，設最低消費啊，係啦，入去睇下。手機好，係啊，就係咁嘅樣呢度，自蓮淨齋啊，用完啦，就係唔俾拍攝呢度，就係咁嘅樣。
咁我哋出翻去啊！出翻嚟啊，就會見到呢個嘅瀑布啊，有個瀑布都幾靚嘅，就係頭先我哋餐廳出面個風景就係呢個瀑布啦。咁呢個瀑布都幾靚啦，好多水啊咁樣，有啲山啊，有啲水啊咁樣。係啊，呢一度都屬於一個唔錯嘅一個遊玩嘅勝地嚟嘅，呢度係啊，涼浸浸咁樣都唔錯噶，都係啊，咁樣就都係好多嗰啲落葉蟲啊，呢啲樹木咁樣，啊呢度就封咗路啊，唔俾行，咁我哋就繼續向前行啦。咁右手邊就係我哋頭先嚟嗰個位啦，魚塘嗰個位啊，係啊，咁呢度都係封咗嘅，呢度係啊，呢度都係封咗。頭先係啊，咁我哋都繼續行啦。呢個就係魚塘嗰個位，呢個就係啊，呢個魚塘嗰個位就呢度見到荷里活廣場啊，同埋星河名居啊，呢度見到。呢度就有個亭啦，係啦，呢度有個亭可以唞下涼啊咁樣。唞下涼。呢度有個魚塘啦，好多魚啊都，呢度好多錦鯉啊，好多嗰啲魚啊咁樣。呢個就係頭先我哋嗰個對面買嘢對面嗰位啊，係啊，仲有啲類似仙人掌嘅嘢啊，跟住好多魚啦，係啊，游緊水啊喺度，好大條啊隻都，咁呢度就係叫做水月台啊，呢度係叫做水月台，冇錯啊，水月台係咁一路繼續行啦。大家行下都會聽到啲有音樂嘅地方啦。其實呢度都幾清靜、幾寧靜嘅個環境，都唔錯噶，係啦，都係一個比較可以身心靈都幾有健康嘅一個地方啦。好，咁繼續行，呢度有好多樹喺度，係啊，呢度入到嚟咧就係有呢個叫做香海軒啊，呢度就係就係有啲香海軒啊，就係有嗰啲刺繡嘅藝術啊，係啊，咁就入去睇下，係啦，免費入場啊，呢度係，咁你入去睇下香海軒喺度。咁就有好多嗰啲鳥啊，極樂鳥啊，一隻叫，係啦，呢個係刺繡嚟嘅，極樂鳥刺繡啊，同埋呢個嘅印支旗鳥啊，係啊，都係鳥嚟啊，刺繡鳥啊，跟住仲有個黃腹山雀啊，係啊，咁樣就都係咁多啦，有好多鳥啊，係啊，全部都係刺繡嘅，冇錯啊。咁跟住就繼續睇下呢個
叫做司法啊，唉，都係刺繡嚟嘅，好多刺繡啊，慢慢睇啊，係啊，呢度嗰啲都幾靚嘅，啲刺繡都唔錯，好似啲嗰啲以前古代嗰啲刺繡啊。跟住呢度仲有一個帆啊，叫做帆，好靚啊都呢度，係啊，好靚，就真係好靚，好大幅畫咁樣啊，帆啊，跟住再行前啲睇下，呢度係有隻鳥喺度啊，好大隻公雞定係鳥，好靚啊都。跟住呢度仲有個如來聖像啦，阿彌陀佛聖像，係啊，呢個係八道聖母像啊，咁嘅樣嘅，係啊，好靚啊，全部都係刺繡啊，呢個係釋迦牟尼聖像。好啊，跟住咧就行完一個圈啦，咁就出返嚟啦。咁就頭先個場地咧，仲會有人現場去講解一啲嘅繡，即係嗰啲繡點樣整啊，點樣繡落去啊，點樣繡出嚟嘅。咁佢個講解都非常之詳盡嘅，都聽到佢有好多人聽住佢講嘢嘅，係啊。咁好啦，而家我哋出返嚟呢個羅漢山啊，咁就繼續行前去睇下仲有啲乜嘢嚇，係啦，一路行啦，一路行啦，咁就會見翻我哋頭先嗰個嘅橋啊，嗰個橙色嘅橋啊，咁就呢度就條路叫飛石路啦，係啦，呢個係松南路啊，咁就呢度仲有個塔啊，呢度有個金色嘅塔，係啊，咁就好多人喺度打卡嘅呢個塔，都幾靚嘅呢個塔都，係啊，好多人喺度影相啦，係啊，好多人喺度影相，都好靚，係，咁就係我哋已經兜咗一個，即係由呢個開始去到起點噶啦，係啊。咁今日嘅條片就去到呢度啦。如果大家鍾意我個頻道，就即刻撳個 like、comment 同埋分享出去啦。拜拜。